早個禮拜咧就走去旅行行山行成5、6個鐘嘅要，我哋呢啲心臟有事嘅人咧都係的確唔簡單，好感謝主咁但係去之前嗰幾日咧個板體痛啊，即係我有糖尿啊，啲腳踭爆裂嘅，咁令到我隻腳嘅受嗰個重力犀利嘅，咁腳板底痛，連腳側都痛嘅，咁我記起咧個牧師教碌下佢。應該得嘅喎，有機會減輕痛楚喎。咁咪夜晚試下篤下佢啦，即係食飯之後篤下佢，即係坐喺度，個牧師教過啦，坐喺度雙腳解住啲行，記住個底下貼條毛巾唔係線嘅，兩隻腳一齊碌佢大概5下到啦，唔痛咯喎，哇！咁就主人以為冇乜事啦。但係再夜啲瞓覺前又再痛嘅喎，幾個鐘頭過仔呢度，咁點好啊？又再碌啦！你想一次就得啊？食藥都唔得啦，係咪？咁我又再碌咯，碌完之後，哇！又舒服晒，碌完個腳板底又碌埋腳側邊嘅腳側邊咧就打側碌咯，碌完之後又舒服翻喎，可以好好瞓一覺咯喎。第二朝早起身冇幾耐。又嚟放過佢唔放過你喎，咁點啊？又碌，係咯，又對付佢咯，又再碌咯。咁多嘢都話對付佢。原來個個唔一樣啊！我呢一個情況，原來碌3次斷尾啦。個禮拜6行山5、6個鐘都冇問題啦。哇！我好耐未試過行咁長時間。係啊，好感謝主啊，榮耀歸主啊！